嚟呢個介紹呢個係一個巫士牌嚇，呢個巫士牌呢，佢有一個呢蝴蝶嘅構頭，佢係呈現一個紫色嘅。佢呢個睇一睇佢嗰個主石嘅尺寸呢，長度呢就38.4啦，厚度呢就16，闊度16，厚度呢就6.6嘅。咁啊呢個呢有一個蝴蝶嘅構頭，蝴蝶係代表蛻變啦，同埋呢度有啲 lace 花邊，其實我覺得幾靚嘅嚇。lace 花邊嘅呢個幾靚㗎呢個，因為佢其實佢嗰個呢係帶有少少冰紫嘅咁嘅感覺嘅羅冰紫色嚇，呢個18K 黃金鑲嵌。呢一個呢編號呢就係667號啦，佢個價錢呢就係12,000蚊嘅。呢個非常之有質素嘅一個紫羅蘭吊墜嚇。咁啊，再有一個呢，就係、哇！呢、個係極光燈泡啊！呢個睇佢一個呢，呢、個係極冰啊！你俾你感受到有一種寒氣逼人嘅感覺。佢呢個係熒光十足嘅，而且佢啲鑽石亦都大大粒㗎嚇。你睇下呢個，成個都好高貴啊！呢一個。我哋睇佢個主石，其實佢主石就唔係話好大嘅嚇，直徑呢7.9，咁但係佢嗰個戒指整體大過，戒指整體係15嘅，咁戴上去呢，其實係覺得係石同埋呢個玉呢係一個雙輝嘅感覺啦。呢個啲石亦都係用靚嘅石嘅，呢個整個呢睇上去呢都係非常之華麗嘅感覺嘅，華麗感十足啊！呢一個，咁呢一個呢，佢嘅編號呢就係678號啦，佢嘅價錢呢就38,000蚊嘅，38,000蚊嘅呢個，呢個好靚啊！呢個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再嚟介紹呢，就係一對耳釘啊！呢個唔係呢個係耳環，呢個耳環佢係亦都係用咗呢個首先佢色澤陽綠啦，而且亦都係重金嘅。佢睇佢無論嗰個鼻呢度啲石呢，其實佢都係完全都係唔會去錫嗰啲金鑽㗎，係冇同你慳嘅。佢喺呢個係重金鑲嵌，厚金厚鑽嘅。嗱，你睇下佢呢個呢，佢後邊呢亦都係做咗個包廂嘅，所以絕對冇得偷工減料㗎嚇。我覺得佢呢一對戒指，呢對耳環，戴上去好高貴啊！嗱，呢啲咪靚咯，呢啲顏色又係靚，係嘛？顏色又夠陽，鑲嵌亦都係設計款式。呢啲女士佩戴呢，就相當有氣質嘅一對耳環啊！呢個質量非常好啊！呢個後邊係咁樣嘅。咁佢呢一對耳環呢個編號呢就係679號啦，價錢呢就係6萬蚊嘅。好，咁亦都我覺得呢個葫蘆係好有性價比嘅呢一個葫蘆。首先講佢啲石呢，其實亦都大粒㗎嚇。佢啲石佢唔係用啲幼咪咪嘅一啲鑽石仔，佢都全部都係有份量嘅鑽石啦。咁而且佢嘅顏色呢，亦都係我覺得都幾甜美啦。呢度後邊個蓋呢，就係
咁樣嘅，可以打得開嘅，佢係蓋中蓋啊！等等啊！打開咗。嗱，呢度咁樣蓋中蓋，保護得好好㗎。我哋睇佢嘅尺寸啊，長度呢就係一個呢33.2，闊度呢就係20.1，厚度呢就係13.3。佢個顏色呢，就我覺得非常之靚啦，而且佢個種水呢亦都好好。好飽滿嘅。呢一個葫蘆佢嘅編號呢就係680號啦，價錢呢就係68000嘅。葫蘆呢，佢寓意呢就係福祿啦，咁將福祿帶喺身上面就係一個非常好嘅祝福，送俾你嘅屋企人啦，咁送俾你嘅摯愛呢。我覺得呢一份呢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禮物，又或者自己送俾自己啦嚇。呢個真係好靚嘅，呢啲無論你係去到宴會啊，或者出去見面啲朋友啊，咁你戴上佢其實真係一個焦點所在嚟㗎。我覺得呢一個葫蘆，咁佢呢一個編號就係680號啦，價錢呢係68000嘅，但我覺得68000呢，呢個價錢係好抵好抵嘅一個價錢，真係超抵嘅呢個價錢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另外一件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呢就係一個無事牌嘅，佢呢個係好大尺寸嘅無事牌啊。咁佢呢一件料呢，佢個顏色呢亦都係比較陽綠嘅。嗱，你睇佢呢度呢係做咗個雙嵌啦，嗱咁樣可以揭開佢。佢個賣點係一個非常之辣嘅顏色啦。咁啊嗱，呢度都係用咗呢個重金雙嵌，前面呢亦都有好多大大粒嘅石呢去做呢個點綴嘅。所以呢個戴上身呢，你都會覺得好貴氣嘅。我哋睇佢整體嘅尺寸啦，長度呢就係一個63，整體長度啊。闊度呢就係一個30，厚度呢就係6.3嘅。如果佢主石嚟計嘅話呢，係長度呢就係一個40嘅，闊度呢就27.6嘅，就係呢一個顏色非常之辣嘅一個無事牌啊。咁呢一個無事牌呢，佢個價錢呢就係11萬嘅，編號係681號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到呢個好冰透嘅山水牌啦。冰透山水牌啊，透到佢呢，連我啲手指呢都清晰可見啦。你睇佢尺寸呢，直徑呢就59，厚度呢就4.8嘅。佢呢個雕刻得好精緻啦，你睇佢呢度呢，嗱上面就有啲塔啦，呢度有座亭，有個係高樓啦，咁後邊有啲遠山，咁又有啲松樹。呢度又有啲流水咁樣，成個呢度有條小橋，咁其實係即係以雕刻刀代筆咁樣，將一幅美好嘅山水呢融入喺呢件玉件入邊，非常之冰透而精美嘅一件吊墜啊！佢嗰個編號呢就係呢682號，佢嘅價錢呢就係28800嘅，28800嘅一個價錢啊！呢個咁啊，再嚟一個呢就係普賢啊！哇！呢件普賢菩薩更加冰透啊！
冰透到呢，佢哋入邊啲棉水呢都清晰可見啊！呢一個相信呢，如果戴咗佢之後呢，佢遲下會更加冰。呢個你睇下，見到佢啊，完全係透出呢個手指都毫無難度啊！我哋睇個尺寸嚇，長度呢就係一個51.2，直徑係51.2，厚度呢係一個6.3嘅。非常之靚嘅一個普賢菩薩，普賢菩薩呢就係代表行動力啦。咁我哋亦都係做任何事情都需要一個行動去即係 push 咗，即係要我哋做任何事都要堅持咁嘅意思。咁呢個編號呢就係683號，佢嘅價錢呢就係23,800嘅。好啦，咁就再有一個呢。如果係有中意玩班子嘅朋友就唔好錯過呢個，因為其實呢個我覺得都幾有特色嘅，因為佢呢，嗱，首先呢，黃呢，即係黃呢，其實係好薄嘅，但係佢個黃去到咁厚咁，首先證明佢一件料呢，佢就呢個都，而且亦都有咁質素，佢係黃咁厚，而且又咁水嘅黃，其實你點睇佢都係一件不可多得嘅靚料啦。咁啊，佢亦都係做咗個俏飾啦，下邊咁樣戴，做咗個俏飾嘅，佢就係運用突出嗰部分呢去做咗個貔貅啦。我哋睇個貔貅嘅尺寸呢，長度呢就係一個33.9，闊度呢就係一個10嘅咁樣。咁嗰個戒指嘅內徑啊，呢個係20.3mm 嘅，咁男士我覺得應該係可以佩戴啦。外徑呢就係31.5嘅，即係證明呢度口係5點幾啦。呢個係非常之有性價比，因為其實呢啲料其實真係可遇不可求啊！我真係咁講。你如果啱嘅話，即係你又要撞到咁厚嘅黃，亦都係咁啱去做一個戒指，亦都係咁啱突出呢部分做一個靚嘅貔貅。呢啲唔係話你想做就做得出嚟啊！因為黃其實好少咁厚啊，好多時都係好薄㗎。佢有呢個咁厚。咁樣做出嚟，所以呢件料係不可多得㗎。佢呢一個編號係684號，價錢係19,000蚊嘅。